好啦，角球嚟嘅。嗱，呢個角球開入嚟咧，就睇下機會如何。咁啊，由11號嘅前袁真勝咧，右腳嘅內彎角球一開埋嚟，哎呀，俾近柱嘅呢個咧就係隊長啊！柱谷哲二咧就喺近柱頭槌側壓一批，呢個波就批咗入網，2-0啦！日本隊贏到2-0啦！哇！日本隊嘅球迷咧好高興啦，咁啊揮動自己嘅國旗咧就係慶祝啦。嗱，再睇一次慢鏡，角球開入嚟近柱嘅呢個咧柱谷哲二啊，頭槌一批咧就批咗呢個波入網，仲有一次慢鏡欣賞。批都批得好靚啊！呢個波勁度亦都夠嘅，2-0啦，港隊落後2球波啦。咁就認真難打啦！一球咧，輸咗一球咧，香港隊咧有2次機會都可以追成1-1嘅，但係再輸多球咧就麻煩啦。咁啊，剛才咧隊長咧柱谷哲二唔知係咪開心過頭啦，入咗一球啦，頂成2-0之後咧，佢就侵犯呢個基亞啦，咁啊侵犯香港隊嘅攻擊球員啦，咁啊喺後邊咧就頂一頂佢。咁結果咧當然係黃牌警告，罰球斬埋斬俾啲基亞，例牌啊頂入去中路啦，咁啊重起成立咧都唔敢點樣攞啦，係咁啲鬥鬥個波嘅啫。咁啊回防嘅呢個北澤豪咧，想話鬥翻個波後邊俾隊友啦，大力個頭鬥咗出底線，角球。短角球，譚少偉再用掃把腳撞翻遠處，例牌亦都有咧係呢個基亞頂翻入中間。羅繼華最後觸球，咁啊山道士已經算係搏到盡晒㗎啦。咁啊原因咧，佢正式咧係休息咗成年幾之後復出咧，只不過踢過1場半嘅本土嘅甲組嘅賽事，跟住咧就踢水準亞洲水準咁高嘅呢個啦係皇朝杯啊。咁啊氣力不計咧，亦都係大家都亦都值得原諒嘅。第二個被換出嘅就係7號嘅巴貝利，由歐偉倫嚟入替。咁啊，同一般嘅杯賽一樣啦，係可以換3個球員嘅嚇，3個後備球員，包括當然係包括一位係一定係硬性規定必須係守門員在內啦。10號嘅福田正博咧就喺度咧準備係熱身啦。咁啊2-0，日本隊咧而家咧個優勢好好㗎嚇，繼續進攻，慢攻啊！哇！呢個波真係好波啊，係亞洲波啊，唔係世界波。克奇比差茲好靚啊，射得咁啊！但係好奇怪啊，佢哋嘅教練加謀洲可能見到咧勝券啊穩操勝券算券撞握之後咧，反而就冇乜興奮嘅表情。咁啊，其實咧喺3個入球之中咧，呢個波個呢個質素係最好。咁啊，娛樂性亦都係最高。咁啊，入咗之後咧，見到場邊亦都遞起自己嗰個19號嘅 number 個牌出嚟換自己出去咧。克奇比差茲亦都好欣然接受呢個咁嘅調動啦。睇睇呢個波真係好靚啊，真係好靚，勁就不特止咧，而且係貼住左手邊嘅門柱邊就入嘅，係冇可能咧有一個龍門可以咧，除非你預早知道佢射嗰個角啦，否則你話咧呢個波通常龍門都會9成9都會失手啦。3-0。係啦，冇錯啦，咁啊射入咗2個波嘅呢個咧，克奇比差茲咧就被調出啦，可能留力咧就打下一場嘅比賽都未定。佢調出咗之後咧，換有咗後備球員嘅福田正博咧係上陣㗎。3球波在手嘅藍衫白褲嘅日本隊咧，應該冇乜問題啦，應該係旗開得勝㗎啦，喺呢一個萬寶龍皇朝杯嘅揭幕戰入邊。好，威拿放出一個高波出嚟先。放過嚟呢邊，基亞頂佢前面，譚拔士去，俾人得咗個位，譚拔士係監粗左腳噬人哋一腳，噬咗咧呢個咧就係柱谷哲二嘅一腳，咁啊譚拔士啊踢到人啦，柱谷哲二啊跌咗喺度。嗱，睇睇佢俾人攝咗嗰位啊，監粗踢人嘅呢個波，譚拔士就卒之咧，譚拔士咧亦都遭受黃牌警告啊！陳志強咧死追對方啊！對方嘅速度真係快啊！呢個咧福田正博咁樣射啊！哇！咁狹窄角度咧博你咧唔信喎，狹窄角度施射，但威拿好嘢啊！出嚟封位咧，雙手咧係叉咗個波出去。
咁最後咧係譚兆偉咧翻嚟解圍好啦，基亞咧就啲基亞個高波啄埋去咧就係譚拔士香頭槌輕頂俾呢個歐偉倫嘅，但係自己頭槌咧就不靈啦，頂得出橫邊添。界外球抌入嚟，喺越位喎。球證吹雞完場啊！咁嘅結果咧就係日本以3-0咧取得第一場嘅勝利啊，全取3分啊！休息陣先。